嚟到 South Melbourne 唔好淨係識去個 market 啦，跟住我哋一齊探索下 South Melbourne 有咩好玩好食嘅地方啦。第一站都係想食個 brunch 先，所以我哋嚟到 CO Cafe。呢度嘅飲品會不定期更新，咖啡豆都係自家烘焙，所以每次嚟都可以試到唔同嘅咖啡同埋特飲。食物方面，我哋嗌咗呢個雞三文治同埋蝦 toast，兩款食物都比我哋想象中更加好食，尤其是係佢塊厚切嘅 toast，有淡淡嘅奶香，而且好鬆軟有彈性。食飽之後，我哋慢慢散步去到呢間 Made in Japan。呢間鋪頭主打日式餐具，而大部分嘅嘢都係手工製作嘅，陶瓷佔好大比例，不過都有見到啲玻璃製品，款式比較簡單平實，幾適合日常家居使用。路過不妨過嚟睇下啦。行到咁上下想食啲甜品，所以嚟到 South Melbourne Market 附近嘅 Sherry 呢間 cafe 都算新開。我上一次已經嚟到食過 brunch， 體驗就一般般，但聽人話佢嘅包餅同甜品先係佢嘅 specialty， 所以我就決定嚟試多次啦。今次試嘅係佢哋 chef special 嘅蛋糕仔同埋佢嘅雪巴，兩款甜品都唔錯，幾好食，但係就冇好驚豔我哋啦。唔知大家對 South Melbourne 又有啲咩認識呢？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〜